簡單，一早搭 MRT 同 LRT。哎呀，同我買個麵包嚼住先，揾食艱難，只能夠邊行邊食。包姐生活艱難，到咗呢個年紀仲要由頭開始，波比頂硬上，話分兩頭。呢個站叫 Masjid Jami，呢條街真係好熱鬧啊，人多車多，咁樣睇馬來西亞真係好繁榮下喎。好，逐漸行到嚟呢度係我唔會嚟嘅地方，就係獨立廣場。但係嚟到呢度真係好壯觀啊，真係好靚，好多遊客啊！被打閒，嗱嗱聲入去有冷氣嘅地方，以最快嘅速度推開個門，享受吹出嚟嘅冷氣啊！哇，即刻爽晒啊！睇下入邊幾緊要多人，幾多嘢買，幾多嘢睇，全部都係關於馬來西亞嘅一切古蹟同特產。好，我到啦，我要開工先，搞掂啦！我亦都唔可以錯過一個 moment， 梗係要好好地行下，欣賞下我哋嘅獨立廣場。哇！一睇落去，你睇幾緊要正啊！成個 Malaysia， 我只能夠講係個天氣啦。如果個天氣好似維持喺20度啊，金馬崙咁樣，我就 perfect 正啊！肯定係嚟呢度行街睇戲食飯。一眼望落去啦，全部都係遊客為主多啦。好啦，爆姐而家要去搭 MRT、LRT 返屋企休息，係咁先啦喂。